大家好，又有性價比。今日教大家點樣去最快攞到電池。首先我哋去濾水嗰度，跟住咧去返儲水箱攞走純水。純水之後咧，我哋就去返廚房，因為純水嘅重量太大，所以咧行得有啲慢。咁呢個過程入邊咧，其實所有材料都好容易得到喺中。其實喺遊戲初期咧，你已經可以攞到配方同埋做到需要嘅冰、純水同埋摘到花㗎啦。咁我哋去雪櫃攞冰啦，係啦，跟住我哋就去返我嘅灶台打開，見到冰茶啦、純水、花同埋冰。咁我通常咧就會比較鍾意用呢個黃蓮花，係咪叫黃蓮花？冰茶嘅作用其實就係呢啲啦，但係我哋嘅重點唔係要飲冰茶，我哋係要將啲冰茶賣俾嗰個營地嘅 NPC。係啦，我鍾意用黃蓮花啦。咁另外其實仲有個血菖蒲咧，都好容易得到嘅。咁我哋就揀黃蓮花啦，咁啊直接製造冰茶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咁本身個雪櫃咧就有冰茶喺度嘅啦。咁我哋而家攞走先。我哋收埋，係啦。最快獲到轉能電池嘅方法，呢一個咧通常我都個禮拜都做，用一日時間都做得到嘅啦。咁啊，攞咗啲冰茶先啦，係啦，跟住擺返啲冰同埋純水落雪櫃度啦，唔好過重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之後咧，我哋就隨機去傳送，都唔係隨機。5個營地，咁啊逐一去啦。咁我而家求其揀個營地，咁啊先揀呢個係啦，去三角洲。我哋去麥爾市集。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到咗麥爾市集啦。咁咧，我哋就會直接去揾商人。咁啊，上斜坡向左行。咁啊，去到差唔多盡頭就見到呢個商人㗎啦。咁另外咧，我有開求生小隊同埋戰群嘅。咁如果想加入嘅都可以喺遊戲入邊咧攞嘅。咁啊，廣告台65伏15號線可以 share 到嘅小隊同埋戰群都係叫傳說啊。咁我哋撳咗商人之後，喺出售嗰個位置咧，咁我哋揀翻嚟嘅冰茶，因為我已經做晒嗰個5個商人嘅電池㗎啦，所以剩翻100度嘅啫。咁啊，所以如果係嘅話，就直接下一個星期咧就會放晒啲冰茶俾我，咁你瞬間就攞到一個攞到5萬啦，咁你5個商人就攞到25萬㗎啦。係咯，咁你如是者每個禮拜咁做，平均一日你可以做得晒㗎啦。咁啊，有時間就可以做定下個禮拜㗎啦。咁另外咧，喺遊戲入邊 add 我啦，如果得閒我都可以同大家打下副本啊咁樣嘅。係咯，不過我都唔係啲大佬級，都係輕鬆玩嘅。好啦，多謝大家睇到最尾，拜拜。